好，新一集嘅隱姓埋名談述數，咁稍後咧就會講翻咧過去咧曾經講過嘅一啲八字。本來我曾經想過咧就係全部咧將所有過去講過嘅八字重溫一次咧先至講新嘅，不過又好似咧冚唪唥都講舊嘅咧，或者亦都會太過沉悶，所以咧今集咧就混合啦，講一個新嘅八字，又講一個舊嘅，先講新嘅先。屏幕上大家見到嘅咧就係夏仲琪老師算過嘅一個八字。哇！嗰陣時咧，我哋最初未曾接觸盲派算命之前咧，見到呢啲例子咧，又係哇非常之羨慕啊！即係呢個後來做到院長嘅女士見到夏老師嘅時候咧，夏老師直接講：你幾多兄弟姊妹？你排第幾？仲有你阿爸咧係當官嘅。至於咧你最大人生嘅問題就硬係生唔到仔不過你去到咧閏年就生到噶啦，你將來42歲打後就會做院長咁樣。哇，可以算得咁具體嘅咁樣。咁我哋咁多年嚟花過好多時間去研究即係睇過好多次，直至到而家咧就初步咧係掌握到咧夏老師嗰個運算嘅方法。咁不過咧而家開咗元運處之後咧，我哋加埋呢個信息，然後咧就全面同大家講下。而家我哋會老老實實話俾你聽，有邊啲係我而家個人現階段咧係明白夏老師點解會咁樣算嘅，邊啲咧就仲係估下有邊啲估嘅成分之中咧係好有信心嘅，相對之下比較有信心啦有邊啲咧仲未有信心嘅咁慢慢咧全部攤開嚟咧，同大家去研究，咁你亦都從中咧可以睇得到人哋盲派嗰個運算方法係點樣樣。好，大家見到屏幕上咧就係呢個後來做咗女院長嘅，出世嗰年係壬辰，月份咧癸卯，日子丙辰，時辰咧就戊子。好啦，夏老師咧係咁樣開頭嘅，佢話一般嚟講咧，半夜出世嘅人，而家啲子時咪半夜出世啦。佢話我要同你校正下時辰嘅，你嘅八字咧，如果真係生喺呢個時辰咧，你子弟總共4個人，係女嘅咧就得你一個嘅啫，你咧就排老大嘅。跟住人哋咧，哎呀啱啊，我屋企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咁樣 OK。咁佢就係人哋盲派校正時辰咧，就係用咁樣嘅方法。事實上呢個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嚟嘅。如果唔係，你點知道你算嘅時辰準唔準咧？好多人係真係唔係好肯定自己係邊個時辰出世。我轉頭話俾大家聽咧，夏老師係點樣睇出嚟嘅？啱啱頭先講緊話咧，呢個年代好多人咧都未必知道自己咩時辰或者出世嘅年月日時。埋名老師嘅爸爸就係啦。埋名老師嘅爸爸係唔知道自己係虎年出世定龍年出世。我哋聽呢個例子唔知笑咗幾多次。虎年同龍年係跳一年嘅，你話虎連住兔或者兔連住龍，或者佢話唔係，係唔知道係龍啊定係屬虎啊咁樣。咁真係，佢哋嗰個年代咧，即係佢阿嫲生咁多個兄弟姊妹，有時都唔記得咗啊，邊個打邊個咁佢媽媽又係，即係埋名先生嘅媽媽咧，起碼唔知道時辰其他都年月日都勉強可以唔知道時辰。佢爸爸最弊，連年份咧都搞唔清楚咁樣。咁呢啲咧，你去算命嘅時候，人哋就真係要同你校正時辰嘅。咁至於我哋現代人，我都話啦，你以為你自己出世嘅時辰好準確，你以為用埋太陽時去埋醫院查咧就好準確。當然係比較可信。但係我都話盲派算命有時辰嘅逼進法，有時你以為要去到嗰個時辰佢先至嗰分鐘佢先至入，唔係嘅，佢有時係早啲，有時係遲啲。所以咧，以往嚟講就要用呢個功夫啦。點樣去校正佢呢個時辰嘅啲兄弟姊妹咧？咁呢點係第一點，我必須要老實同大家講。我係唔肯定嘅，我以下嘅判斷。係好大程度上有估計，即係估計夏老師就應該咁樣睇啦，咁樣 OK 咁啦。我而家話俾大家聽，點解佢會斷4兄弟姊妹？佢首先係咁樣睇嘅，
你一個丙火，咁即係一個啦。好啦，丙同戊之間咪夾個丁咯，咁咪兩個咯。下邊是辰，子辰辰，咁你連埋一齊，使唔使沖開佢咧？呢個就係盲派即係同出邊唔同嘅地方。出邊就可能未必會咧，一般嘅八字理論咧就未必會覺得咁樣就已經招感咗個兄弟姊妹咁樣。盲派係咁樣睇嘅。你呢個子咁樣連住嘅時候，必須要招感一個午火去沖開佢。咁所以咧，上邊一個丁，跟住時柱一個午，胎元望上邊甲午裏邊有第三個午，咁丁午午就係丙火嘅劫財，亦即係話佢嘅兄弟。OK， 好啦，咁樣嘅話咧，係唔係代表所有人嘅八字裏邊都係見到咧你係水，咁就睇下藏住幾多個水；見到你係火，就藏住幾多個火。話無論你招感又好咩都好，就咁計出嚟嘅，係咪咁嘅咧？咁唔係咁樣嘅，佢仲考慮一個因素，你條命究竟需唔需要咁多嘅火咧？咁啊，你係咪有幾多個都啱咧？咁樣嗱，而家呢條命就相對之下係啦。你望下佢出世嘅月份係卯木，然後咧上邊仲有兩個水，三個土啊，跟住時辰又有一個水。其實佢嘅丙火係相對之下比較弱嘅。喺咁弱嘅情況之下咧，火係有幾多要幾多嘅。如果大家想透徹啲了解呢個理論，你參考下張國榮嗰個例子。張國榮嗰個咧，自己個本命就仲更加弱，所以咧就哇轟轟聲咧，所有嘅同類都要一齊嚟嘅。咁嗱，你而家見得到咧，就係咁樣樣判斷。OK， 啱啱呢個數兄弟姊妹嘅方法，我嘅信心係一半一半啊，都應該約莫超過一半嘅。但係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形態，所以呢個係我盲派裏邊其中一個尚未曾能夠完全突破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關，就係人哋一攞個八字嘅時候，你兄弟姊妹幾多個，你排第幾？我有時得，有時唔得啊！咁大家可以一齊去繼續咧係探索一下。嗱，啱啱係第一句啫，第二句嘅話咩咧？你係排老大，四兄弟姊妹裏邊你排最大嗰個，各位點樣睇㗎？大家記唔記得啊？使唔使撳停下機啊？撳停下機，諗下點解佢會係大女啊？應該係四個之中佢最大嘅。OK， 其實咧睇係咪最大嗰個咧，係會比起睇你排第二啊、排第三嗰啲咧，係容易好多嘅。我甚至有時懷疑，未必係每一個八字咧都係咁容易喺呢個算命裏面算得出你排第幾。你排最尾最大比較容易。中間嗰啲咧就一時時，如果係最大嘅話咧，往往係最先最容易受煞星所沖嘅一個。咁而家大家見得到啦，佢條命裏邊丙火係一定需要咧係嗰個壬水沖開佢嘅，係嘛？因為壬水就係煞星，咁佢呢個壬咧咁多個火之間，佢距離最近，而且個壬一出動嘅時候，先喐唔到下邊地支先嘅，一定就係天干噶啦。咁你一係就喐到嗰個丁火，一係就喐到嗰個丙火，丁火就攝喺丙戊之間，係嘛？咁所以呢個咁丙先過丁，所以咧壬水一定係先沖個丙火，跟住癸水再沖個丁火。咁壬水先沖丙火嘅時候，佢咪大女咯？啊，咁呢個係夏仲琪老師算嘅第二句，我覺得個理論就係咁樣樣啦。呢一個層次裏邊咧，我嘅信心係大嘅，係咁樣樣睇你係咪排最大，或者咧，如果你最尾嗰個咧有另外嘅睇法。OK， 所以網友祖兒咧，佢就問咧，申宮啦、胎元啦、胎息啦，呢啲究竟需唔需要用同點用噶？咁樣啊，以至到亦都之前有啲網友咧，我哋出咗呢個元運柱嗰集嘅時候，網友都話，就算出埋元運柱都好，如果嗰啲命宮、申宮啊嗰啲唔識得點用嘅話咧，都係相差好遠嘅。咁係嘅。因此咧，而家你見我哋咧上邊咧列晒出嚟，使唔使用？點樣用？我哋一齊去探索。去到現階段，大家由進階再進階嘅時候咧，採取一個新嘅態度就係，
我都話盲派八字係冇架講噶嘛，你從實踐之中就可以檢驗到真理。咁究竟需唔需要用？點樣用咧？嗱，你睇下，如果夏老師判佢係四兄弟姊妹嘅時候，咁按道理一定要計拖完嗰五火，因為我話埋俾你聽，雖然仲有隱藏住，但係其他隱藏住裏邊你都揾唔到火呢個星象喺度嘅。好啦，夏老師講嘅第三句，佢話你條命好啊，佢話你扎根扎到腹窩裏，扎根扎到腹窩裏嘅意思，即係話你條命一開始咧係確立嘅時候，你就生活喺幸福之中。跟住夏老師解釋埋點解你生活喺幸福嘅家庭，佢話因為你有個好老豆，因為你個老豆係做官嘅咁樣樣。點樣睇佢老豆係做官，或者係全靠佢有一個好老豆咧？嗱，咁樣樣嘅，你見佢成個壬辰癸卯丙辰呢個架構裏邊咧，佢一定需要個壬水嚟開個丙火。咁點解個丙火要開呢？丙火咪冇嘢黐住咩？咁樣，咁你望下上邊，咁你見得到，你個胎息使唔使用咧？咁樣 ，OK 啊？咁如果你覺得胎息要用嘅話，咁佢咪黐住咯？啊？咁黐住嘅時候，佢咪係一定要壬水打開佢先。壬水能夠克得到丙火，最基本嘅條件就係你要個戊土開到佢出嚟先得㗎。嗱，咁於是個戊土就要克開兩個壬水咯。如果個命宮你又覺得需唔需要用咧？啊，你覺得需要用嘅，咪個戊土咯。咁個戊土又俾癸水合住嘅時候，咁點咧？要個甲木，一個拖完個甲木一克開佢，個戊土就得啦。咁個戊土要個甲木克開佢，咁個甲木又要點咧？甲木就要個庚金嚟啟動佢啦。所以點解命書裏邊或者古老嘅算命著作裏邊話甲不離庚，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其實點知甲不離庚啊？庚亦都不離丙，丙亦都不離壬。啊，呢個我慢慢再同大家講，先講甲不離庚先。所以你一路追上去嘅時候，佢必須要呢個庚金打開個甲木，唔好嫌我沉喎。庚金打開個甲木係第一層，甲木打開個戊土係第二層，戊土打開個壬水係第三層，壬水打開個丙火係最後一層。因此，所有嘅原動力都要個庚金一定要發揮到功效。你能夠做咁大嘅功，發揮咁大嘅力量嘅話咧，嗰個星象一定好有用。咁而呢個星象係咩星咧？偏財星，庚金偏財星啊嘛。佢仲要擺喺個元運嗰度喎，所以成日話你元運使唔使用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元運究竟係咪庚咧？我哋咪逐個去驗證咯。而家我哋就開始攞夏老師以前算過嘅命出嚟驗證，咁個庚金就啱啱喺呢個位，個庚金就做緊大功啦。OK。咁點解斷得到佢係做官嘅咁樣？咁佢個庚金又要靠咩喐動啊？咪要靠嗰個丙火，佢就係冇個丙火嘅話係啟動唔到嘅。而呢個丙火亦都好有力，因為佢一路咁樣循環咁樣落嘅時候咧，如果你做庚金嘅起點，嗰個最後嘅受益者就丙火。如果你以佢爸爸做呢個中心點，佢就係要靠呢個丙火嚟克佢。咁佢就得到壬水就沖丙，丙就沖丙就克呢個庚，就係咁樣嘅意思。所以你條命好起上嚟，全靠你有個好老豆。夏老師係咪用呢個角度判出嚟咧？呢個我亦都係信心大，應該就係咁樣樣。啊，盲派就係咁樣睇嘅。咁呢個將門婦女，因為喺書裏邊咧呢個環節咧叫將門婦女啊，就係話，佢話我爸爸係老革命嚟嘅，好早參加革命咧，年輕嘅時候受過苦，解放之後就做官啦。我屋企嘅情況真係一路都好好噶，咁樣。OK， 咁啊，然後夏老師就繼續判啦。你7歲到9歲入學堂，學習成績好好，20歲咧就該下學啦。下學之後咧就會入官場，但一開始咧就唔做官嘅，先咧係從文3至5年啦，咁樣樣。首先嗱，我哋講下佢點解咧讀書成績好好。你望落呢個八字裏邊咧，就真係咧冇可能係唔好嘅。讀書
你睇兩樣東西，先睇個印星。各位呢個卯木咧，月柱裏邊嘅卯木係要做大功嘅。佢兩個神係咪夾住個酉？如果你認為胎息要用嘅，其實逢親係有實有嘅天干或者地支咧，嗰個效果就大好多。譬如佢而家係卯木需要打呢個酉，如果你兩神之中成條命裏邊冇酉，咁你嗰個正印星嘅力量咧就係弱啲。如果你實有，咁就好大。各位，佢後來係做官嘅。甚至夏老師話佢極可能根本最後唔止做到院長，咁就所謂叫做大官嘅。咁個正印梗係發揮大嘅效力啦。嗱，但喺細個嘅時候，先睇你正印發揮緊咁大效力，呢個首先同讀書有關啦。第二睇咩咧？第二睇你嘅食傷星。哇，佢嘅食傷星落喺時柱嗰度，呢個時柱嘅戊土係要做大功。因為佢必須要克開嗰個壬水，然之後去衝佢個丙火，有殺先論殺。你條命裏邊最重要先揾個殺星，然後個殺星嚟受咩啟動嘅，嗰個力量都相當好。所以佢嘅戊土第一落喺時柱呢個食傷星，第二我嚟啟動佢嘅殺星衝佢，不停咁樣做功嘅話，係一個叻到問嘅人嚟嘅。命裏邊叻到問，即係讀書亦都叻到問。第三咧，其實讀書係睇咩咧咁樣？如果你最後攞到好好嘅功名啦，最後攞到好似係狀元朋友咁樣，話成為狀元啦咁樣，去到嗰啲年份，通常你要加埋個官殺星，因為係代表你嘅地位，代表你做到係 head，代表你做到好高嘅成就，所以佢又有殺星。咁樣嘅人讀書一定叻。OK 咁跟住夏老師咧係判咧，佢話你7至9歲入學堂，跟住20歲咧就停學。咁我本來喺構思我哋拍呢個節目嘅時候，呢啲我都逐個講嘅，但係又好似上次咁啊！哎呀，你一開聲咧就發覺呢啲時間一路咁流逝咧，你就越講咧就會發覺咧係越長。咁呢啲咁濕碎嘅，或者唔講啦，我淨係講咗佢呢個讀書叻就算數啦。跳落去，佢話你一開始唔做官，先做文職，做3至5年啦，咁樣呢個點樣睇咧？好，我好快咁樣講講佢20歲唔讀書係點樣睇嘅咧？咁樣見到屏幕上咧，佢當時嘅大運係辛丑，流年係辛亥，呢啲太容易睇啦，百發百中。因為點解咧？兩個辛金劫住個丙火，你留意下點解我當日係會肯定狀元朋友應該一定要係喺今年裏邊轉工嘅，甚至有時月份咧都落實埋。你兩個辛金咁樣劫住個丙火，你可以唔靠個壬水沖開佢咩？於是你個壬水一沖嘅時候咧，呢種變動係好大，一定係由你原先嗰個崗位，直情係成個大幅度咁樣轉咗，而且佢呢個衝擊係比狀元朋友嘅係明顯再大得多。因此咧，人哋就咁樣判定你啦。你原有做緊乜嘢都好，你一定係大變咁故此咧，夏老師就話：你去到20歲嗰年，咁就一定要轉啦。況且大家望下，人哋亥子丑匯埋一齊啊，壬水陽印在子，個衝擊力有幾大？所以咧，佢話你就離開學校咧，就轉去做嘢啦咁樣。咁夏老師呢個判斷，我哋咁樣推論咧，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大信心嘅。往後你同人算命嘅時候，你見到咁嘅情況，你都可以鐵口直斷，你行將大變啊咁樣。咁至於唔入官場住，先做文職3至5年係點樣睇咧？咁樣你望下下邊嗰個大運，佢喺20歲嘅時候離咗職，咁即係當時係丑運啦。佢轉入去庚運嘅時候，先至開始有機會咧係做官嘅。咁點解先做文職咧？首先佢條命裏邊喺月柱裏邊就不停咁樣卯木沖酉金嘅，所以佢做文職咧，同埋讀書叻咧，就差不多係一生一世，因為佢不停咁做工。
因此咧，人哋點樣話你先做文職，後來幾時先做官咧？人哋就只需要咁樣睇，你橫掂一生都做文職噶啦，咁幾時文職之中再加埋個官位上去咧？咁樣佢就睇你個官位幾時出現。好啦，嗱，以下呢個係我覺得係重要嘅，你要慢慢消化啊，或者我係第一次咁講呢個信息俾大家聽嘅啫。你呢個丙火長期都俾個壬水沖噶啦，因為佢做官就梗係壬水沖個丙火啦，係嘛？跟住癸水就沖個丁火啦，啊，因為個丁火夾喺度噶嘛。好啦，咁佢一世都咁沖噶啦，咁佢一出世就做官咩？咁又唔係喎，係咪先？嗱，你諗下係咪？咁一出世就做官咩？壬水沖呢個丙火，咁肯定唔係啦。咁幾時先應嘅咧？嗱，你如果本身條命就係咁樣沖緊嘅啦，如果你條命裏面冇壬水，咁又唔同。你等個大運壬水嚟嘅時候就應，但係呢條命本身已經有啦，一出世已經有啦，咁啊點樣睇嘅咧？咁樣幾時開始最需要呢個壬水啊？咁佢本身個壬水已經有戊土啟動啦，咁幾時最需要咧？就係睇你個丙火嘅需求啦，慢慢消化。佢元運係庚金。你一入去22歲再加個庚嘅時候，各位啊，兩個庚金拍埋一齊，盲派話唔得噶嘛，咁要點？咁咪即刻要個丙火出動嚟克開嗰個庚金咯。個丙火喺呢一刻嘅時候需求量就極大啦，就一定要求個壬水嚟幫佢克開自己，因為佢要去解救個庚金。OK， 所以咧。兩個庚金拼埋一齊嘅時候，人哋就判你呢個時間嚟講，丙火最熱切需求壬水，所以先由22歲開始考慮你會唔會當官。OK， 咁點解係2至3年咧？咁樣就係等你入咗嗰個庚金嘅大運嘅時候，再睇下有乜嘢啟動起其他嘅天干。例如如果你嗱。夏老師冇開估係邊一年噶嘛？如果俾我估嘅話咧，比較大嘅可能性係1974年，因為咧佢會有個甲木嚟克開個戊土，然之後咧就啟動個壬水，咁樣樣咧官位就嚟。所以夏老師算咗咁多嘢之後咧，呢個院長就有回饋啦。佢話係啊，其實我一路讀書咧都係班裏邊嘅尖子，但係去到20歲嗰年咧，讀完高中咧，啱啱文化大革命。所以佢唔係唔讀得書，係文化大革命咁樣，人哋唔使睇你讀唔讀得書，你個壬水沖2個辛金夾住個丙，你一定要喐嘅。咁命運安排，當時嘅世運就遇着文革，係嘛？咁佢咪要離開原有嗰個讀書嘅崗位。所以夏老師就判話：你一世咧都係從事做努力勞動嘅命嚟噶啦，你先做文職，後來從政。完全就係一個做官嘅命嚟嘅，咁樣跟住呢個院長就話：哎呀，真係啱啊！呢啲全部都啱啊！我想問下啫，我婚姻啊、子女啊，仲有以後嘅事業會點啊？咁樣吓，咁我都話啦，你個印星不停咁樣動，你嘅食傷星不停咁樣動，咁就梗係一生人都從事努力勞動嘅工作啦，係嘛？先幹文就後從政，就做官嘅命，陰神又夠硬嘅。丙神又夠硬嘅，我不嬲都話所有東西坐住神卒都係好強旺嘅。而家咧佢咁樣沖法，梗係應啦，梗係有高嘅權位啦，係嘛？咁你話，譬如好似我咁樣樣，能唔能夠斷得出佢一定係做縣官咧？咁樣唔得，我都只能夠就係話佢好大嘅權力啊！佢會唔會喺一個好大嘅國營企業裏邊做下 head 咧？咁樣？我都覺得有可能，因為佢淨係顯示出就係佢嘅殺星發揮效力，然後佢個正印星發揮效力。咁我哋咧，起碼我而家咁嘅階段咧，比較肯定地會知道佢唔係從事武職，但係文職之中係私人機構，係還是係呢個呢個政府機構，咁我係睇唔出嘅。跟住呢個院長咧就急啦，就話：哎呀，講下我以後咧嗰啲仔女啊嗰啲嘢啦，咁樣。夏老師話：你唔使急，我會慢慢咧講你聽嘅。嗱咁，你結婚咧就好遲嘅，28、9歲先結婚，對象喺遠方，
點解佢28、9歲結婚咧？咁望下屏幕，當時係庚子大運嘅己未流年，佢咁樣睇嘅。你想睇下幾時結婚？你先睇下你條命裏邊嘅官殺星喺邊度，壬同癸咪嘅官殺星，係嘛？咁幾時啟動起佢能夠做工咧？就係應嘅時間啦。咁你譬如好似壬癸黐埋一齊，咁又一定要咧個己土解開個癸水，解開個癸水咪可以沖個丁火咯。咁然之後咧個戊土咧就愛嚟解個壬水，咁個戊土解個壬水嘅時候，個壬水咪可以沖丙火咯。咁樣樣去到呢個己未年咧，就天干裏邊所有嘅官殺星都可以做得到工，全部解晒出嚟。OK， 咁當然你亦都有啲人話啊，咁你呢個己土會唔會黐住戊土啊？咁樣，咁你如果個乙木入得到嚟，克得開佢就得㗎。咁另外跟住咧就係睇地支啊，咁啊睇下地支咧嗰個官星嗰個喐動嘅。咁點解佢會係話28、9歲啦？有時就好鐵口截斷係1年嘅，有時咧就咁樣跨2年。咁點解要跨2年？呢個係盲派嘅另一個秘密啊！有啲就一眼睇得出係邊年，有啲咧就跨2年。呢種係要跨2年嘅。你俾我估咧，我覺得佢唔係28歲結婚，呢個真係29歲先結婚啊！咁啊，但係細緻嘅大家慢慢去探索。而家你起碼知道就係人哋睇你幾時結婚嘅時候，睇你原有嗰個官殺星幾時解困，然之後去做工，就係咁判。咁啱啱講婚姻呢一段咧，都係信心大嘅啊，就係咁樣睇噶啦。喺呢個盲派命理裏邊，跟住夏老師話咧，你結婚嘅對象喺遠方，過幾年咧仲會喺埋一齊做嘢。你嘅對象係一個咩人咧？生得又瘦又高。然之後結咗婚之後咧，你嘅體型就慢慢會肥噶啦。你夫妻間嘅感情好好，但係結咗婚之後咧，就係生唔到仔。各位嗱，呢度就係我哋嘅困境啦。一大扎嘢咧，大部分我都未敢肯定係點解嘅啊。即係例如喺佢話你結婚嘅對象喺遠方，咁係咪因為壬水沖個丙火？咁壬水係喺年處又好遙遠咧？咁啊？你結婚嘅對象係一個又瘦又高嘅人，佢又點樣睇出嚟嘅咧？啊，跟住結咗婚之後咧，你就越嚟越肥啦。咁係又係點樣睇嘅咧？咁越嚟越肥，我勉強可以解釋得到嘅，因為嗰陣時我揾阿林國雄先生算命嘅時候，佢話過，佢話你譬如好似你條命裏邊咧係個火咁弱咧，你就越嚟越中意火，於是咧你就會膨脹啊。咁而家佢呢個丙火要膨脹嘅話，一定要全部沖開晒先啦嘛。咁佢咪就係官殺星一齊全部活晒啦，沖動佢個丙火，個丙火終於喐到啦，唔使俾原命個辛金裏邊合住啦。咁所以佢咪會開始肥胖咯。大體上個道理就係咁樣。咁啊，其他嗰啲未估到，大家一齊估。OK。知之為知之，不知為不知，唔識嘅唔可以夾硬作落去嘅。跟住佢就話：你人生最大嘅問題就係你結咗婚之後咧，生唔到仔啊！咁然之後咧，夏老師話：你去到一個閏年嘅時候咧，佢話你個仔就保得住啦，你就真係可以生到仔啦咁樣。所以大家見得到咧，屏幕上佢生小朋友嘅年份係大運己亥。流年咧就丁卯啊，咁你個己土傷官克開咗個癸水啦 ，OK，咁然後咧個戊土咧要發揮效力先得，咁幾時先至強烈咁要邀請嗰個戊土發揮效力咧？就係當你嗰個壬水被大力咁合住，於是咧佢個戊土就要出動啦，呢個係未完備嘅吓，即係仲有啲嘢你睇唔到嘅。而家係真正你睇晒所有嘅柱咧，你就會發覺咧嗰個壬水係困得好緊要啊！咁所以咧呢個
丁壬合，如果你初步望得到丁壬午合住嘅時候，使唔使打開嘅？要。個戊土食神咪要喐 ，OK， 咁跟住個己土又克開個癸水，咁食雙星一齊發揮緊效力嘅時候咧，呢啲日子就有機會有 BB 啦。再望下地支，再望下地支嘅時候，兩個卯木拼埋一齊嘅時候，咪有個戌土咯。咁辰戌嘅時候要沖咧，又係地支天干都同時發揮緊效力嘅時候，你一路結婚咁多年都冇仔女，去到呢啲年份咧，夏老師就有啦。咁1987年就係閏月嘅年份，咁啊生仔年份嘅睇法都係好有信心嘅，而且再講多次，你睇到大部分啫，仲有少部分如果你睇埋咧，咁你知道清晰地知道，哦，應該一定係生小朋友嘅年份啦。跟住夏老師仲要講，佢話如果你想要仔咧，佢話你第一胎啦、第二胎啦、第三胎啦都係女嚟嘅，去到3個女過後先有仔。可惜佢話計劃生育咧，你應該唔能夠要噶啦咁樣。點樣睇佢？第一胎、第二胎、第三胎都係女，去到第4胎先係仔咧。我以下嘅判斷，我估計啱嘅機會5-6成啦，或者6成啦。佢應該咁樣嘅。你睇下你條命裏邊有幾多個食神？食神咪女咯。咁戊土係一個啦，辰土一個啦，另一個辰一個啦。咁佢咪有3個食神咯？咁唔係就咁數就得咧？咁樣你仲要睇佢係咪每一個都會做工？嗱，個戊土要做工係咪？2個辰土使唔使做工？要啊！你2個辰土咪伏吟，你咪要神神自刑咯。2個都要做工，所以咧，你如果要生小朋友嘅時候，一定係戊辰辰出咗嚟先嘅。如果冇計劃生育，咁咪3個都係女咯。咁去到第4個點解係仔咧？你條命裏邊壬癸係連埋一齊，你個壬水已經有個戊土時柱個戊土克開佢啦。咁你個癸水使唔使己土嚟克開佢？一定要。咁戊點啊？佢到時候會招感入嚟。於是戊辰辰出晒之後，去到第4個就一定係個己土被招感入嚟克開埋個癸水，所以你去到第4個就會係仔啦。但係我要提醒大家一樣東西，女命食神係睇女，傷官係睇仔，男命殺星睇仔，官星睇女。呢個純粹可供參考。如果你真係用咁嘅方法去斷嘅話咧，就好多時都唔啱嘅。而家呢一個係咁啱得咁巧啱，佢有另外嘅秘訣嘅。咁有啲網友問秘訣係咪如果一刑一沖嘅話就男變女，女變男啊？係嘛？即係逢親係合啊，又都要變，沖又要變，刑又要變，係咪咁？唔係完全係咁。佢盲派有另外判斷仔女嘅比較準確嘅方法，你見夏老師咪咁樣咯。咁點解佢秘不外傳咧？咁樣以前啲人好緊要噶嘛。你如果一話俾佢聽，你條命裏面只會生女唔會生仔嘅，咁有好多人嗰啲咁嘅女性咧，可能連嫁出去都艱難啦咁。所以佢係好守秘你幾時生仔幾時生女。但係我而家話俾你聽，總之你按出邊嗰個睇法唔準嘅。準嘅機會有幾高咧？一半。咁一半點解會一半？因為本身一係就仔一係女，本身都係一半噶啦，係嘛？所以你唔好純粹攞嗰個指標去。至於點樣睇嘅咧？咁樣我諗我摸到部分，未曾完全摸到晒，但係總之係有佢嘅秘訣。好，夏老師對佢判斷就係話，你去到42歲打後就會升做院長噶啦，咁樣樣。跟住夏老師後來事後同阿嚴明芬老師講話，佢條命其實個格局好好嘅。佢話我話佢係院長已經可能講少咗，意思即係話夏老師唔係100%斷定個人生嘅終點就係院長，可能係，可能唔係。咁呢個都好合理嘅，係嘛？即係你盲人算命固然叻，但係你話所有東西都係完全一啲走盞都冇嘅，咁都唔係嘅。係咪？你見結婚年齡又有走盞啦，係咪？28或者29歲啦，咁然之後呢個職級都係有走盞嘅。點解會係去到呢個時候42歲打後先至升咧？咁而且唔係踏正42歲，佢冇話踏正42歲，佢話你42歲打後就會升嘅咁樣。你42歲入咗戊戌大運，
兩個墓拼埋一齊，佢固然係會啟動起個壬水。點樣可以啟動佢咧？我都話咯，你要有印啊，你先至有真正嘅權位嘅。咁你兩個墓土係咪好需要個甲木入嚟？而且個甲木一入嚟嘅話咧，就非常之大力嘅。你因為佢本身就卯嘅月份出世啊嘛，係嘛？咁啊，甲卯就係一種陽刃關係。咁我個人估計，佢就係屏幕上嘅1994年甲戌年43歲嘅時候升元將啊，一定係43歲，因為你冇呢個甲木入嚟唔得啊。咁所以夏老師咪大略人哋費事講到咁準確，就你42歲打頭升啦咁樣。咁葉明芬老師都話係嘅，後來人哋梗係夏老師算得好準啦。夏老師死咗之後，呢個人做咗元將都翻去揾呢個葉明芬，話俾佢聽，我真係去到閏年1987年就生咗個女啦。真係42歲打後咧就升咗元將啦咁樣啊。咁後來葉明芬老師又問夏老師嘅，佢話呢條命貴格貴喺邊度咧？咁夏老師話貴在食神啊。咁當然就係講咁多啦，就係咁講一句咁，貴在食神啊。咁其實如果以我嘅理解，佢食神貴喺邊度咧？點解佢咁貴咧？因為佢係靠個食神啟動起個煞星，然之後你有個煞星咧，你個官位就顯赫啦嘛。咁呢啲咁樣嘅啟動嘅理論咧，夏老師就冇講嘅啊。咁而家以我嘅理解就咁樣同大家分享。好，今次嘅課堂筆記，第一，胎元、胎息、申宮三者係咪需要用咧？係咪同時用嘅咧？咁各位研習命理嘅時候咧，可以配合元命四柱，睇下佢沖刑克合咧，慢慢你就知道。第二，命造係咪有仔女？你睇下子息星係咪會做工？有做工嘅，多數咧就會有後嘅。即係你有子息星咧，係比較容易有後。但係如果子息星中，尤其是佢仲肯做工嘅話咧，呢個機會好大。所以咧嗰個元將雖然佢算命嘅時候都未做元將嘅，我哋咁樣叫佢啫。後來先升做元將嘅。咁呢個元將擔心自己冇仔女，咁夏老師就唔擔心。佢話去到邊一年就有啦，因為你見到個子息星願意做工嘅話就一定得。有幾多子息星做工？一般嚟講可斷有多少子女？係第三。第四就係咩時候生仔生女咧？睇你原局子息星做工咧有乜嘢困境？你原先個子息星佢有乜嘢困境困住？解困之年就係生子之刑期啦，咁樣。OK， 所以呢一集咧主要就係同大家講下過去有好多人可能睇過夏老師嘅算命嘅神妙嘅例子。咁而家我哋學多咗盲派嘅理論嘅時候，點樣套用翻去？點樣可以解得通咧？咁樣再講多次，我所講嘅所有東西冇人印證啊！夏老師冇話你講得啱就係咁樣，全部都係我用常理推斷出嚟嘅。呢一個係一個女命，咁所以咧，你譬如好似好多網友都話我哋講嘅女命比較少咁樣例如網友阿南佢亦都提過話呢個入咗九運裏邊咧，係咪有利於長女？唔係長女係中女而家係離卦嘅運，離為中女亦都有問過啲女性啲婚姻點樣做工咁你揾呢個例子嚟睇下，主要睇個煞星，煞星一做工嘅時候，女性就有婚姻。附帶講一句就係頭先嗰個女命咧點解呢個夏老師話佢你結咗婚之後咧，未去到30幾歲，未去到閏年，你好難生得到小朋友嘅咁樣。你第一個喐嘅一定係戊土，佢嗰個食神係嘛？你個戊土長期俾癸水合住，所以你必須要去到1983年嘅時候，個己土個大運入到嚟嘅時候，克開佢咧，你先至容易。好，屏幕上顯示嘅就係我哋以前講過嘅八字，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胎元、胎息、申宮使唔使用列翻晒喺上邊我哋慢慢喺往後喺現實中去驗證。咁中華人民共和國就係己丑年啦、癸酉月啦、甲子日啦，同埋辛未時嘅。咁條命裏邊甲己合，梗係要庚金打開佢啦。咁
網友Eric Wong 咧，佢就喺留言裏邊話其實佢亦都真係學以致用即係佢話去到屏幕上顯示嘅丙戌月，即係過咗去冇耐啦，而家係乙巳年丙戌月，而家中華人民共和國行緊嘅大運就係丙寅，係嘛？咁丙戌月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個貿易戰又重現我哋中國咧又要限制佢哋嘅稀土啊，然之後美國咧又威脅話要加我哋100%嘅關稅，係唔係因為丙火啟動起一個庚金，打個甲木？係啊，就係咁啦。所以你往後咧，大家算命嘅時候，從呢啲角度睇就得噶啦。嗱，咁樣樣嘅，我咪話呢一年裏邊嘅庚辰月咧，我哋中國好容易有軍事衝突，咁最終就冇軍事衝突就係有貿易戰。咁喺嗰個月裏邊啟動起上嚟嘅，咁先認一認啦。咁佢本身大運已經係丙寅啦，咁然後流月咧就丙戌。呢個月點解會特別容易惹火咧？咁樣兩個丙火跟住寅同戌之間咪拱個午嘅，咁丙火陽刃在午，同我哋嘅本命甲子咧係對沖嘅，咁所以咧。嗰個丙火克開個庚金嗰個力度就大啦，因為陽刃在午。咁幾時啟動起佢？嗱，兩個丙火咁咪伏吟咯，咁樣你查翻Google 啊，特朗普要求話中國要可能唔達成協議就要俾多100% 嘅關稅，嗰日係咩日子咧？嗰日我印象中係壬子日，壬水陽刃在子。然之後丙火陽刃在午，推動起個丙火去克個庚金，咁所以咧嗰個衝突咪又嚟咯。但係咁，而家個元運咪新嘅，咁兩個丙咪會合住個身咯。咁個身解唔開嘅話，咁點解個丙火去衝到庚金啊？係問題就喺度啦。所以呢個月啟動起上嚟嗰個所謂貿易戰，亦都係力量好有限。呢個丙火係一定會衝個庚金噶啦。問題在於你個辛金甩唔到嘅時候，佢唔係一個好嚴重嘅衝突起碼到我哋錄片嘅時候，特朗普都係口講，始終係未曾實施嘅咁樣。咁但係往後咧，即係 Eric 呢個例子就係往後大家去判斷自己嘅人生，去判斷啦，整個呢個世界所有森羅萬象嘅事物，其實都係用呢個咁嘅角度同埋呢一種咁嘅盲派推算方式嘅。所以呢個網友話叫佢做鋼佬鋼佬咧就問咧其實企業嘅命係咪都可以算嘅咧？咁樣咁梗係啦。企業成立個命邊年邊月邊日邊時係可以算嘅。至於另外有啲網友問點樣分男女，你從實踐之中即係。當然有其他簡潔啲嘅方法，但係如果你未曾肯定嘅話，你用男命推一推，用女命推一推，你就好容易知道究竟男命啱定女命啱。咁你譬如好似中華人民共和國，我哋而家推過好多次，肯定係用男命。鋼佬係咪因為佢中意呢個佬字咧？佢嗰個。另外個名叫 Kit Low， 係咪呢個 Low 唔係佢嘅姓氏，係佬嚟嘅咧？咁樣我就好有興趣知道呢啲。OK，仲有咩問題先？好似冇啦。好，下次見。